如果你屋企嘅水龍頭正喺度滴水，而你覺得少少啫，唔使理佢，咁我話你聽，你漏走嘅唔止係水費啊，而係你對人生嘅主導權。水龍頭滴水唔理，財富好快就斷尾啊！風水學話水主財，漏水即係漏財啦。點解咁科學？其實呢種係一種生活嘅破窗效應。一個會容忍屋企硬件損壞而唔去維修嘅人，潛意識入邊其實正喺度習慣緊失控啊！今日你容忍個水龍頭滴水，聽日你就會容忍自己嘅工作報告有漏洞，後日你就會對投資戶口嘅虧損變得麻木㗎啦。呢種嘅小錯誤嘅容忍，會慢慢腐蝕你嘅意志力。當你習慣咗生活入邊有呢啲唔斷尾嘅瑣事，你嘅能量就會被呢啲瑣碎事陰啲咁消耗晒。一個精氣神被陰乾嘅人啊，點樣有眼光去捕捉大嘅財富呢？其實只要修補好屋企3個最容易陰乾你能量嘅位置，你嘅財氣就會重新聚翻埋嚟。我整理咗一份家宅能量止損清單，WhatsApp 我，等我俾份錦囊你啦。